俾我搶到最後一支最新嘅藍色 Bright Concealer， 成個勁蓬啊，好似燈膽咁樣喎！而家呢度，哇！我買佢之前咧，我淨係知道全世界都搶購緊啦，全世界都揾緊邊度買到啦。呢一支咧係再極端啲嘅酷通啦，係直接用藍色做題啦，唔係紫色。頭先試用咧，我真係有驚訝到咯！快啲而家睇，好藍，透明感原來係咁解，哇！佢真係白得勁誇張喎，同我本身嘅膚色有少少銜接唔到咯，要將佢再印薄啲，白到而家咧好似字體發光咁樣。我哋睇下個鼻 before， 哇，大家輕手啲，佢個效果好強啊！佢個妝感好薄身嘅，而且咧係好溶膚咯，超勁喎！呢一個咧係我今次日本買過嘅所有嘢裏邊我最驚艷嘅，唔怪得全世界都瘋狂搶。我真係買到最後一支，佢真係可以做到咧白得嚟，係有嗰種透明感嘅。原來透明感就係咁樣，係咪就好似冰嗰啲咁樣嘅顏色就可以做到？同埋咧，佢竟然係有防曬，雖然佢唔高，但係我覺得有已經好加分。我想到面覺得佢個質地透薄啦，唔乾啦，而且咧佢個顯色度咧係真係有翻咁上下嘅。Shazing 最近新出嘅所有嘢咧，都好似充滿話題度咯。我都有搶購到佢另一個新出嘅水粉，我都係搶到最後一個噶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follow 住我先。佢係完全唔貴，CP 值超高。